A、B 隊分線 ，A 隊行間 ，B 隊喺呢度行山。係。呢度係北側石間。好。喂，叫我嚟。繼續向上，而家高度大概140米左右。呢度康柏郊遊徑向上。企出嚟啦，係啊！啊！呢度上呢個新車，然後呢度掹呢度。我諗啊，攞仔上唔到啊！冇理由㗎。過唔到啊！係咯。先啦，跟先咩嚟啊？跟唔行班啊，唔使嘅。呢度唔行啊，邊班可以？係。你講。好。好。係啊，今日狀態唔好啊，食咗2日中藥。呢度手邊幾多個喎？我熱天唔得，熱天真係。喂！上咗呢個位，有啲風吹埋嚟都好涼。係啊，嗰度唔使攬。有得捉住就安住啲啊！秘書啊，上咗嚟啦，上咗嚟。得啦，你上啦。去嗰度上，掹住啲桶咧。你話呢一套攬過嚟啊？呢度先。哎呀，呢個又要攬翻過嚟。呢度要攬翻過。加俾佢。哎呀！呢個係蜥蜴石，啱啱係正我上咗嚟，再向上行。
新。星期四喎，寫咗啦你。哦，睇唔到好耐先睇啦。我呢邊睇人嘢。我超時咗睇唔到。蜥蜴。而家係咯，係啲超時。係蜥蜴啊，個頭。都係幻想唔到。蜥蜴。畫出嚟啊！上去畫啊！加。幾多先畫？大佬畫喺自己嗰個相片。有咩人畫啲喺手機度啊？畫張相啊？畫張相啦。有啊，四仔咁樣，你俾個花塊咁樣，嗰啲，呢係咩啊？小黃桃，葉仔就啊。90唔去先。家攞俾。唔好咁啦，唞下。呢個度睇就未似人頭石，再轉一轉個位先。呢個位置影出嚟有，影出嚟又唔似喎，睇落就 O K 喎。人面石，下邊有蜥蜴石，啱㗎啦。鰂魚涌，柏架山道對面。你自己啦，係啊。哇！有咁凍嘅。食咗好快，就跑得唔勁。就嚟到大路啊！仲有一段斜路要攀，正喺度攀上嚟。我琴日行嗰條點都話，全部行馬路嘅。接咗呢條柏架山道。行到。有好多蝴蝶喺度。由呢度落去嗰個纜車徑嗰個。黐線，虛。呢個纜車凳。
呢度有一嚿纜車躉，前邊又一嚿纜車嘅躉嘅爛咗部分，繼續向住呢條徑落返去。前邊呢度又有兩嚿纜車躉，呢度又有一嚿個纜車躉，繼續向下行。呢一嚿可能係，呢兩嚿都可能都係嘅。纜車躉向下行，呢度差唔多接近康柏山郊遊徑。呢度有三嚿，好明顯有三嚿。呢個應該都係，不過爛咗。呢個應該係爛咗。先過咗，行前啲又有個山路，啱喺條康柏郊遊徑嘅左邊，繼續行。呢條係金督馳馬徑。呢度小馬坑，好，開始又起步啦。喺呢度行落嚟。呢度出，就嚟行完啦，落返北角呢度落，下邊就北角地鐵站。